進大到其實上一場2000米係咪真係對你嚟講長得滯咧？其實唔關事，嗰場我超慢步速啦。咁我其實上一場我同周俊樂講咗嘅，2000嗰場咧我話好慢步速嘅。咁我話我聽我隻馬可以 last 到6至800嘅能力嘅，因為其實佢一路會走。我叫佢喺轉彎好早啲發力嘅，但佢話佢出唔到去，直到400，佢先至望空到。但係人哋前面放頭嗰隻做緊22秒、23秒，咁你做唔到21秒去贏你，所以唔關個路程，純粹步速啫。今場縮翻落嚟1里啦，其實真係正如你所講，展現翻佢真係有600至800米嗰個衝程可能。係嘅，但係都好多謝阿 Sir 嘅，佢俾咗個建議我咧，佢一接手同我跳咗一課，佢就俾咗建議我。佢話你可以轉個開篷眼罩俾佢睇多啲嘢啦，同埋佢話佢感覺到隻馬咧去到嗰個終點前咧，佢有啲猶豫。咁佢話幫我跳幾課教下佢啦。咁好明顯係佢教完嗰兩課，隻馬係知道要做乜嘢。騎師今場嘅走位都好出色啦。佢好定添啦，佢好定啦，好冷靜嘅騎師，唔使講嘅啦，係人都知嘅。咁佢個俾個建議我真係好好嘅。咁我都同佢傾咗好耐啦。咁大家做到要贏，大家都開心。再次多謝韓哥，多謝晒，thank you。